就好難過，就係非常難過嗰種。因為我同我老公咧就係有一對孖仔嘅女寶，但係因為我同我老公嘅性格唔夾，冇咩事啊，係我兩個女係我兩個女4歲嗰時咧，我就出咗去打工啊，就好少翻屋企，係因為佢哋一家人咧對我嘅態度都好差，所以我好少翻去睇個女。有時翻去一下咧，就陪佢哋食餐飯，我就走咗啦。我想問下你講。到依家咧就差唔多2年啦，就冇翻過屋企。諗住咧，我就請個年假翻去睇下兩個女嘅，因為你2年都冇翻過去睇過兩個女啊？係啊，我諗住呢一次翻去咧就同老公辦離婚嘅。但係咧仲未翻到屋企，就打電話話我個細女出咗車禍，俾有第車撞咗啦，當時就冇晒啦。哎呀，好難過啊！我聽到你咁樣講，我自己個心都離咗啊！多謝阿蘭達，好難過真係，你節哀啊！唉，出咗呢件事，我真係都好自責，因為我平時對兩個女都係關心唔夠。咁其實真係有2年咯喎。所以我話好難受啊！小月姐姐，我翻到屋企就係辦咗一個女嘅喪事啊！辦完之後，我老公佢一家人就叫我扯啊，搞我走啊！就係因為性格不合而叫你走係咪？係啊，節哀啊，姐姐。你心情，我知道你心情好難馴服，但係咧有啲事過去咗就過去咗，係咪啊？我知道好難嘅，組合點樣康復 Ada 佢個女走咗啊，雙胞胎其中一個女係細女係咪？係啊，係細女，最細嗰個女，佢當時就出咗去追佢老豆啊，點知俾一睇貨車嘅撞親啊，當時就冇咗啦。我知道。咁然之後咧，咁你而家係你係想帶翻個大女走係咪啊？唔係，喺我細女個事咧，就法院咧就判咗個貨車司機賠我哋58萬嘅。但係我老公話1分錢都唔會俾我。1分錢都唔俾你啊？咁你嘅意思係點樣啊？所以我就想求助一下，睇睇有冇人識講法律嗰啲人啊，睇睇我點樣可以維權啊？咁我想問下你，咁如果你離咗婚，你個大女帶唔帶走啊？冇辦法帶走，因為我個經濟能力差啦，依家太差啦。我老公佢哋又唔俾我帶走啊。你嘅經濟能力太差，你一個人養自己你都養唔到。係啊，依家係有啲啊。咁困難，你咩學歷啊？初中畢業就出去打工啦。你而家做咩工噶？喺個車間度幫人哋做翻啲手工啊。咁其實都好高工資嘅喎。唔高啊，幾千蚊㗎咋？幾千蚊都養活唔到個女。依家讀書啊，咩嘢費用太大啦。所以你就唔想帶走個女？帶走我養自己都好難啊！依家，所以我諗住嗰個女跟翻佢老豆仲好啲啊。跟翻個老豆啊？咁跟翻個老豆，咁你諗住你個細女係賠咗58萬係咪啊？係啊，賠咗58萬，我諗住如果可以分啲俾我咧，就生活好啲咯。所以有冇人識得法律㗎？呢啲法律我唔係好識，我老實講喎。有冇人識啊？有冇人識嘅連上嚟啊！因為我唔係好明㗎。直播間咧有冇人懂嘅？懂法嘅，懂律嘅？那天你哥連都放我上嚟啦，同埋阿水丹哥啦。生魚輝，好耐冇見生魚輝。生魚，你咪死忠心。佢嗰啲係咁樣㗎，係賠嗰啲係要記㗎。如果佢兩公婆如果係離婚之前要經過法院嗰度。真係等下天地啦，識唔識㗎生魚？我梗係多少識得啲啦，我真係㗎。你做生魚嘅啫喎。我做生意，咁我以前我唔係做生意，我都有法律顧問跟尾㗎嘛。你唔明啦，冇翻。咁你冇得生魚，你仲有法律顧問啊？唔係話你生魚賣生魚做生魚輝。我唔係成日都做生意啦，我做10年啫。咁你做咩後尾？我以前都係做咩㗎嘛？做外貿㗎嘛。你仲做外貿㗎？生魚輝我睇唔出㗎喎，你好高學歷㗎。我學歷我好低，但係我嘅見識多。你喺邊度做外貿啊？你貿喺邊度啊？佢嗰啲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出事故啊，出事故唔係話你兩公婆去俾幾多錢嚟俾幾多錢嚟，即係或者負即係兩公婆雙方，究竟個細路仔嗰陣時點樣出問題，個58萬點賠，係有數據俾嘅，即係你去爭取唔係唔得，係得嘅，但係必須要經過嗰度評估先係俾得到佢嘅。唔係啊，阿生魚輝啊，生魚輝，你以前貿易貿去邊度㗎？唔係香港翻貨櫃嗰個。咁犀利㗎，都會鳩屎㗎喎。
最早啦，我哋90年代最早我哋啦，唔係呃你㗎。嗱，有咩大茶飯嘅？唔係咩大茶飯，即係我哋嗰啲係經歷嚟嘅啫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因為嗰啲嘢我哋都懂得下嘅，我本身我哋做嗰陣時，我哋都有法律顧問跟你㗎嘛。好嘢，生怡輝。嗱，天利哥，我問你啦，你教下啦。即係唔係話你話要幾多幾多，或者佢即係佢兩公婆協商，或者即係佢老公即係同意咗嘅情況底下已經離咗婚啦，或者係我補翻啲俾你都可以協。你不如揾個專業人士啊，李哥好唔好？嚟，天利哥。嗱，佢而家係咁樣，因為呢個女嘅，即係佢自己已經離開個家庭，即係話趯出去揾食，即係冇盡到個老母嘅責任。咁咧，如果加佢個細女走咗，因為佢當時係佢老公，即係管住兩個細路仔噶嘛。唔係講得晒，我知道下。咁咧，加佢老公呢個女人想話翻去攞翻多少錢？呢個係冇可能，除非佢起訴法院，即係法院判該俾幾多佢。但係我相信啊，法院應該唔會支持佢。嗱，呢個我而家仲未離婚喎，我仲未離就婚。係正因為你冇離婚走咗出去，明白未？但唔通我你2年冇翻過嚟，你講啊，即係我家嘅思路就根據你本身講嘅嘢嚟分析嘅。我係去打工嘅喎。你講打工啫，唉，你跟佬走得唔得？你有乜理由打工？你2年都冇翻到嚟見兩個細路仔啊？你講得過去先得㗎，有啲嘢係真嘅係去大家打工。講到明就氹啦。因為我哋兩公婆唔夾啊。你咁急，你翻嚟睇兩個女同你老公咁急，有乜關聯啊？係咯賺唔到錢，同埋同老公個感情又唔好，你話我翻去做乜啫？咁你都翻翻去睇下入去睇下兩個女啊嘛。有嘅，我同你講啊，天利哥即係多少都有嘅，兩公婆即係就算佢屬係夫妻共同財產都好，佢都要多少都有得分嘅。佢唔係話就算邊個過做風都有嘅。分幾都係法院話。咁你知肯定啦，我肯定知道係法院話啦，唔得你同埋我講啊。咁佢法院有乜理由支持佢啊？你諗下，做咩唔支持啊？你講啊，你講話邊度唔支持？你同我講啊。喂，你哋又低兩個女，2年冇翻過嚟睇啲細路仔，點解俾佢啊？因為佢未離婚之前，佢係好多原因嘅，佢始終判落嚟都係多多少少。而家全部乜嘢夫妻共同財產都係只能夠係冇人淨身出戶嘅，只能夠係分唔係個比。剩翻嘅係佢個女嗰筆撫恤賠償金有冇得賠？有得好少啊，好少啊，佢真係佔個比例好少。咁有冇得賠啊？阿天利哥有冇啊？少少咯，都話法院判啦，少少咯，我同你判落嚟話絕對冇，又冇話佢賠一半，少少咯，少少應該有。佢只能夠起訴法院，睇法院點判姐姐。我就話費事翻去嗌交打交啊！我真係喺出邊打份工，今日啲錢又掙得好少。其實姐姐仔，其實嗰啲嘢你自己諮詢下，落都已經知㗎啦。你兩公婆已經走到係去到離婚嘅地步，係咪咁講啊？你肯定多多少少都具備啲嘢㗎啦，冇得傾㗎啦，行到冇得行嘅。你又揾律師，佢又揾律師來嘅啦，係咪咁講？其實佢哋都知，即係我哋唔夠膽講話100%準確，但係我就知道肯定有嘅，多少問題，明唔明？我想問，可唔可以分一半？冇可能，多謝阿 Laurie。你乜一半就嘢？冇可能嘅。你撫養費都冇俾嗱，我，一半，因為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有個問題咁樣嘅，因為佢而家整個女，佢肯定攞翻個撫養權，佢肯定唔會俾你先，因為佢按照落嗰個法嗰度呢就咁樣噶嘛，睇你個背景去分嘅，即係等於話你女方有冇即係有冇贍養嘅能力啊，同埋嗰個男方有贍養能力呢，就偏向嗰邊多嘅。如果唔係話有咩傾向啊、暴力傾向嗰方面啲嘢，就係偏向嗰邊多嘅，偏向經濟嗰邊多啲。但係佢個撫養權喺佢嗰度，你想話攞半係冇可能嘅，就算係法院判落嚟都冇可能，即係你冇可能攞到一半嘅，明白未？個女係我實佢嘅遺體。嗱，我基本上知得講埋佢先啦，知得生魚啦。你話我唔知係假嘅啫。生魚，你等佢講埋先好冇？生魚，你講埋佢啦，姐姐。我都話咗，嗰個女係我實佢嘅遺體生個女，個女係我生個，唔通我唔可以享受到呢啲福利咩？吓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姐姐。打工啫嘛。你話乜嘢啊，姐姐？嗱，你聽我講先，嗱聽我慢慢講。呢個生魚輝，你咪出聲字，你講多次，你啱先。我話啊，我只不過係出去打工，而且咧係我個女4歲嗰陣我先出去嘅。我連上嚟我連上嚟咧，我唔係想講分唔分到錢嘅問題。我同你講道義。個女4歲嘅時候，你離開咗2年，2年你冇睇過個女，咁你有冇寄錢翻屋企養女㗎？
你有冇俾女生活費嘅？我有俾紅包佢哋嘅，訓練過自嗰時啊。過時過節紅包即係平時生活費你係冇俾嘅。咁老公對我唔好啊嘛，咁老公對你唔好，咁老公對你唔好另一回事。咁但係佢兩個女係你噶嘛，你有撫養嘅義務噶嘛。咁我老你啱公話唔使我講咗一句，啲錢。你啱講咗一句，我本來唔想連上嚟嘅，你啱講咗一句，激發咗我一定要連上嚟。你話你懷胎10月生個女出嚟，而家出咗呢啲事，你應該享受呢啲利益。你講享受啊？你係咪阿媽嚟噶你？我俾啊，我有俾，但係我老公唔要我俾錢啊。再加上你個大女你唔會要，咁試問下你老公係咪要供書教學？呢筆錢你要得落手咩？要唔落㗎，佢就算即係要得落手咩？呢筆錢佢就算分一分啲咁多俾佢啊，即係唔會。你使得安樂咩？呢筆錢你俾咗你。其實佢都冇必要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即係反正啲嘢咯，你話緊家庭嗰啲嘢又唔係咩錢嚟嘅，係嘛？你自己又冇見緊個女，你冇必要去爭啊！得多嘅嘢啦，係咪咁講啊58萬對於一個細仔嘅供書，58萬對於一個細仔嘅供書教學，你女依家先6歲，一路到個大學，58萬算得係乜嘢啊？你知唔知而家養細仔幾多錢啊？唔知夠唔夠啊？我知你啱講話享受你個女帶嚟嘅福利啊！唔知夠唔夠啊？如果講話咧，30萬幾個啱到嘅就。多謝阿 Lori 姐姐，多謝。呢2年冇見，呢啲福利嚟嘅咩？姐姐啲福利嚟㗎，呢啲福利嚟㗎。你作為一個媽，你2年冇見，我都算啦。你生活費有冇俾？你話人哋唔要，人哋要唔要另一回事，但係你定時定期你轉俾你老公係另一回事。咁老公養頭家咪好正常嘅咩？咁阿父母養仔女係咪應該先？咁我俾你有冇收過佢女啫嘛？我平時話佢要啫嘛，咁點解收咁樣生活喺度收咧？我唔信，我好年噶啦。今時今日我唔信，就算入廠打螺絲，你都問唔到張車票翻嚟見個女咩？咁我一個人出去打工又揾唔到咩錢，都話咗啦。我後來一個人出去打工，一個人出去打工，好過你一個人守住2個女喺屋企。咁你一個人平時自己賺錢買花，但係你都話冇本事翻屋企見女嘅，邊個信你啊？我都話咗啦，有俾啊，係我老公唔要噶咋。而且你講啊，好多家庭都係個老公嚟養住頭家噶嘛。冇錯，男主外女主內，好多家庭都係有咁嘅樣。但係問題就係，而家你劈低2個女喺屋企，佢係咪要湊？係咪要照顧？松飛啊，佢講話佢俾個老公唔要，我想叫佢連埋個老公上嚟。佢講係單方面啫，我覺得冇可能佢做阿媽俾錢個老豆，俾錢個老公養個女，佢係唔要嘅。我就想問下你啫，呢筆錢俾咗你，你使唔使得安樂？你拎唔拎落手？最難聽到個58萬個女個命錢嚟㗎，個賠命錢啊！你講係福利啊！你真係咪人嚟㗎？係咪個媽嚟講得呢句話？咁你哋可唔可以可憐下我嘅啫？你哋諗下我，點樣可憐你啊？有冇考慮過點樣可憐你？你俾個理由叫人可憐你啊？你個大女你唔帶走，你留翻俾你老公，你有冇考慮過以後嘅供書教學到大學咁多年要使幾多錢？你有冇計過條數？呢58萬俾電話小燕姐姐打嘅，佢唔聽我老公唔聽我電話嘅，而且你話唔通我冇份咩？我只係咁講啫你肯嘛。定冇份。咁到底有份定係冇份嘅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佢肯定有份，有份肯定有份。但係個要係多少就有嘅請律師起訴先，打呢場官司係有份。攞咗呢筆錢就請律師咯，肯定有份嘅，多多少少有份嘅，人哋係阿媽。即係佢都為或者佢嘅夫妻共同財產或者多少就有嘅，係嘛？即係你啲錢你真係拎得落手咩？你使得安樂咩？其實呢個姐姐仔啊，阿姐姐仔，嗱我同你講啊，姐姐仔，嗱你呢家個解決方案就係咁樣㗎。阿生如輝，你唔好開風扇啊，生如輝。冇，我邊有開風扇啫？係啊，服聲係你啊，生如。但係唔係啦，我乜都冇。第一咩？唔租開風扇咪租。冇啦。係咁樣噶，我依家就好。